你睇咗呢啲嘢先講啦。我都好有興趣，想知道我個仔佢會唔會信你？就算我今日唔同你坦白啊，你阿媽遲早都會同你講噶啦。我根本就冇得揀。但係你會信我噶嗬？你會信我唔係嗰啲女人嚟噶嘛？係咪？不過你成日都話我貪錢，我點會信我啊？阿廉撳咗返咗嚟咩？阿廉都會睇四仔？咁佢都係男人嚟嘅。唔係噃，呢個可能係我反敗為勝嘅機會嚟嘅喎。輝仲連你好嘢，你有咗我就睇埋啲咁嘅嘢。嗱，你睇呢啲係好正常啫。你班友都睇㗎。但係你有我啦嘛，仲喺度睇其他女人，你根本就唔尊重我。唔係，你唔好喐緊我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。喂，冇阿招，冇阿招，最多我應承你，我以後都唔睇呢啲嘢，你信我啊！我仲爭啲，因為 N 年前接受咗你 Uncle Brown 嘅 indecent proposal， 內過咗咁耐，原來你份人咁衰嘅。咩話？你同 Uncle Brown 有不道德交易？有幾不道德啊？我當初以為我可以用錢出賣自己，但後尾發覺原來我唔可以㗎。佢一掂我啫，我就成個番茄嘔落佢度啦。結果咩都冇交易過㗎。真係冇。哇！你好嘢，頭先先叫我信你，而家到你唔信我，你咁唔信我嘅，我哋結婚嚟做咩啫？分手啦！喂，冇，我信你，你講咩我都信你。只要唔好分手啊！咁好啦，既然你信我嘅，我都信你啦。一於發揮港女精神，實行先發制人。你都對得我住啦！我對你唔住，你都對得我住啦，搞到傷成咁，一定係為咗捉賊啦。好小事啫。你嗌痛啊，嗌到出面都聽到啦，仲話小事。我爭啲以為你，以為咩啊？以為你死得啦。你都辭咗職啦，仲咁搏做咩啫？哇！今日警署啊，爭啲走犯啊，個犯啊仲識功夫添啊！我同成班伙計都捉佢唔住啊！佢一手推咗我落門框，咪搞成咁咯。不過最後都係我制服佢。你仲喺度咁得戚，咁大件事都仲喺度瞞住我。我咁醒目啊，你估你瞞得我咩？好痛啊！要你成日為我擔驚受怕，係我唔啱。你放心啦，我哋就嚟 last day 啦，以後都唔會要你再擔心。唔好唔開心啦嚇！你笑返，我就唔同噶啦。
肯定唔到。講咩啊？估唔到收得咁埋，都俾你炒到啊！呢啲啊，擺到明就係女仔送俾男仔嘅禮物啦。係咪你以前啲女朋友送俾你嘅？點解你仲要 keep 住啊？仲擺得咁密實？你係咪餘情未了啊？嚇！其實呢盒咧係我同你啱啱拍拖嗰陣買落，想送俾你，但係又送唔出嘅禮物。咩叫想送又送唔出啊？嗱，呢條手繩咧係我哋啱啱拍拖1個月，我學識織嘅。點知諗住送俾你嗰晚，我哋行尖沙咀，你對住$10嗰條手鏈對眼發晒光，我就買咗俾你。咁我心諗，就算送呢條手鏈俾你，你都唔會戴㗎啦。所以最後冇送到。跟住電視台重播《義不容情》，我諗住就抄黃日華1日接1粒幸運星，咁啊接夠3個月儲夠一啱送俾你啦。點知我同你行海旁，你就話最憎男仔接幸運星，你好乸型，咁啊又冇送到。跟住呢隻公仔咧，就係我哋第1年情人節，我諗住買嚟俾你做情人節禮物。點知上你屋企接你嗰陣咧，你啱啱鬧緊你家姐，咁大個人啦，仲玩乜毛公仔啊？又唔衞生又多塵蟎。於是乎我又冇送俾你啦。唔搞到啊，有人啊話我冇買情人節禮物俾佢啊，足足嬲咗我成個禮拜啊！呵，呢隻錶你咪送嗰隻女裝俾我嘅？其實呢隻錶咧，我買咗1對嘅，諗住我哋第1年聖誕節送俾你做聖誕禮物，同你一齊就戴情侶錶。點知嗰晚上到山頂，你見到幾對情侶着情侶裝，你就話最憎人着情侶裝啊！肉酸到死，娘到死，肉麻當有趣。咁啊，到最後我就送咗1隻俾你，自己呢隻就一路 keep 住唔敢戴，咁喺床下底咯。其實我咁港女，你中意我啲咩啊？我就係中意你夠任性，中意你夠進取，中意你貪錢，中意你死都唔肯認低威，中意你就算自己錯都想盡辦法去 fling 對方，係好港女㗎。不過我中意你，起碼唔做錯，做返自己。早晨。早晨。哇！件恤衫我買咗咁耐，都唔覺咁好 cutting 㗎。等我睇下咩牌子，收工買多幾件先。你啲蛋放喺雪櫃咁耐啊，夠唔似好似呢啲蛋咁好味啦。Egg Benedict 咁難煮，你都識煮？我烹飪老師啊，真係我煮得叻。食咗唔肚痛先講啦。你食咯。早晨啊，媽咪。做咩啊？你媽咪琴日揾過我。佢揾你咩事啊？佢想我離開你咯。有冇搞錯啊？媽咪明明話會尊重我嘅，但係背住我就搞埋啲咁嘅小動作。你阿媽真係一個好厲害嘅女人嚟㗎，佢遲早一定會出手嚟拆散我哋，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一定唔會俾佢拆散我哋。唔係咧，今次真係唔同㗎，我有不祥嘅預感，你好快淨係會聽佢講，唔聽我講㗎啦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一係咁，我哋今日就去簽字結婚。咩話？我哋依家就上律師樓簽字，咁咪冇人可以阻止我哋。我請在座各位見證，我費仲年願意娶你黎淑芝為我妻子。我請在座各位見證，我黎淑芝願意嫁你費仲年為我丈夫。證書一份會由新人保管，另一份我哋律師樓將會7日內交到香港婚姻登記官。
而家兩位已正式成為合法夫婦，恭喜晒！而家唔使驚媽咪拆散我哋啦，廢太。但係我驚你咋。費仲廉，你做乜粒聲唔出啫？你唔信我啊？你信唔信我都出句聲啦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你係咪想離婚啊？好啊，你真係嬲！你試下問下其他男人，睇下邊個男人可以唔嬲？咁你琴日話朱陽我夠野蠻、夠進取嘅，你仲好意思講尋晚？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。尋晚流長你唔同我坦白，今朝媽咪打嚟，你仲 cut 埋佢線，仲講到好似媽咪要挾你咁，目的啊就係想 trap 我早啲同你簽字。我真係諗住同你坦白㗎，但係你對我大好講唔出口啊嘛！我驚同你講咗你會唔信我，我驚你媽咪喺度搞風搞雨，搞到我哋結唔成婚，我驚會冇咗你，點解你咁都唔明啫？成件事有證有據，媽咪點叫搞風搞雨啊？講到尾你真係唔信我冇做過，我係貪錢，但係我都有底線㗎。如果尋晚你肯坦坦白白咁同我自首，我或者會信，但係你冇啊！你依家就好似個犯唔認罪，到審完判埋上訴再上訴都失敗，走投無路先嚟自首，我哋仲點翻轉頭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黎主任啊，過兩日咧我仔仔考試，我就想陪佢温下書。嚟緊開課又用呢個萬里長城，可唔可以幫我搞掂佢啊？好啊，唔該晒。我客氣啦。黎主任啊，你一向都知我奶奶煩噶啦，佢正話又打嚟啊，話佢連佢病都唔帶啲書去探佢啦。你幫得 Miss Chan，唔爭再幫埋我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黎主任啊，我老公咧難得今日早收啊，我又想同佢睇場戲喎。我呢個金字塔咧爭2棵樹嘅咋，麻煩你啊。但係你去睇戲啫喎。咁你冇理由幫佢哋兩個，唔幫埋我噶嘛？好啦，你擺低啊。唔該晒。唔該晒你啊，黎主任，拜拜。拜拜。點啊？係咪畫翻你整污糟嗰啲繪本啊？梗唔係啦，我好多嘢做啊，邊有時間畫喎？真係火到嚟！你自己仲有時間咩嚇？你啲僆啊攞晒全世界俾你拯救啦！你有時間做自己嘢咩？我真係唔明，你堂堂一個主任，點解可以俾你恰到出晒面嘅？阿黎主任，你又開嘢啊？係啊，蘭姨。你記得熄燈鎖門先至好走啊！都唔知你阿媽點解生咗啲手腳咁慢嘅，個個都唔使開 OT，淨係你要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蘭姨又會噶啦。唔係啊嘛，明晒啊，非常明白。連喺學校最低微嗰個清潔阿姐都咁樣恰你，唔怪得你啲怪獸僆會咁樣恰你啦。唔緊要啦，一場同事。但係我有老公奶奶嗰時，佢哋會幫我噶嘛。你啲時間啊，都用晒嚟做呢啲嘢啦。你有時間拍拖咩嚇？有時間揾老公啊？仲話有奶奶？你瞓醒未啊？未瞓醒瞓下先啊！唔該。搞錯啊！做人冇奶奶冇老公。大功告成。喂，靚女，你攞之前訂落嗰50隻粽，俾晒錢㗎啦。
哇！你買50隻粽咁多嘅？誒，幫幼稚園買嘅啫嘛，分俾細路，一人食啲咪當做節咯。去攞俾你。好啊。連早餐慳翻。邊鬼個咁手多識咗個種掣咧？梗係嗰個黎主任，搞到我盒壽司臭晒。哇！乜黎主任咁求其啊？我金字塔一個打個細㗎。你睇我個風車啊，啲椅唔識喐㗎。蘇腳，你睇我個萬里長城先啦，短到咧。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早晨啊，黎主任。蘇腳，黎主任，蘭姨。聽講你琴晚係咪最遲走嗰個啊？係啊。嗱，我諗住我今日好多嘢做，所以咧我琴日就預早將啲粽咧就擺落雪櫃。點知你咧琴晚咧識錯咗個粽掣啊，搞到個雪櫃冇電。而家我50隻粽都臭晒㗎啦。唔係嘛？咁啲學生咪冇粽食？咁係咩俾佢哋睇唔端午節啊？喂，我冇要其他教材嘅噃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咁多位。蘭姨啊，一係咁啦，你幫我再去買嗰啲粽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好似唔係好夠咁喎。咁夠未啊？差唔多啦。你喺度做咩？我入咗男廁啊！啊，對唔住啊。你見到有尿兜喺裏邊咩？係喎。係咯。咁你喺度做咩啊？睇你咯。睇我？睇你幾似以前嘅我啊！我邊度似你喎？仲有個髮型。唔係講樣啊，係講性格啊！你十足十我細個嗰陣咁，成日要你喺我大佬背脊做人。嗱，講真啦，論樣貌我絕對唔輸蝕俾佢噶，但係論能力，我唔會爭9條街咯。所以佢嫌我蠢，嫌我陀手攆腳就劈低我自己去走咗去。正正就係因為咁，我變成unhateable。但係我都冇匿喺我巴達背脊後。咁啊仲衰，咁即係話你所有弱點俾人睇晒，人善被人欺㗎呢個世界。人哋見到你咁好恰啊，梗係恰你啦，連本來唔想恰你都恰埋一份啊！乜係咁嘅咩？係咁㗎，你好似個蘭姨咁啊！嗰啲粽我今朝睇住佢買㗎嘛，關停電咩事啫？佢點解要講大話？咪就係因為你恰特咯！佢咁樣真係好過分啊！好過分啊！我一定唔會原諒佢㗎！唔好原諒佢！我一於收起佢隻粽，扣起佢！等人人有粽食，人人有粽食，就佢冇粽食，佢冇粽食，冇粽食，就係咁。係。睇嚟我真係要教你點樣變成 unhateable 啊！蘭姨，咩事啊？我同啲小朋友食完嗰啲粽之後咧，全班都肚痛啊！我懷疑啲粽有問題啊！唔係嘛？係啊！死啦！我頭先肉分咗俾啲學生食㗎。好彩我嗰班未食啫。我都未啊。唔係啦，蘭姨啊，你快啲將買粽嗰張單俾我啊！我要話俾校長聽，同埋話俾啲家長聽，仲要上報教育局啊！仲要去報警，仲要即刻！唔好報警啊！唔好報警啊！其實啲粽係今朝喺西餅店先至攞翻嚟㗎。今朝咧，我見到黎主任熄錯咗電掣，搞到我擺喺雪櫃嘅壽司都壞鬼咗，所以我諗住作啲古仔咧，就想阿黎主任補償我嘅損失啫。所以我就將啲粽咧就擺落個儲物室度，諗住冇人見到啊嘛。咁可能係啦，擺喺儲物室度耐得滯，所以啲粽變咗味咁嘅啫。你終於都肯認啦咩？黎主任，你冇肚痛啦？邊個係人？邊個係鬼？我分得清清楚楚。先前乃念大家一場同事，諗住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但係我唔出聲，唔代表我唔喺大廳。同我帶佢去見校長，聽候校長發落。收到，黎主任。唔好啊，黎主任，你俾次機會我，黎主任。黎主任啊，我上次同你講嗰份報告，我自己做翻得㗎啦。哦，都係。
咁咪好咯，終於有時間做翻自己嘢啦。嚇死人咩？頭先你好犀利嘅喎，咁快打回原形。頭先點同喎？你同我彩排咗咁多次。唔知要你爭氣先得嘅。喂，頭先你成個大溪咁。其實頭先我手都震晒㗎，好彩佢哋冇發現咋。嗱，總之你要記住，啲人咧都係欺善怕惡嘅，你一定要將自己變成unhackable。就算你點幫人都好啦，佢哋唔會真心多謝你嘅，因為佢哋覺得係老諷，因為佢哋根本唔會尊重你。Unhackable。你慢慢，我走你。拜拜。拜拜。係，靚女。咦，你隻狗好似我咁威猛喎。巴達 ，Let's go。小朋友，你唔可以扭巴打耳仔噶喎，你唔好拍佢喎。你唔可以咁樣冇窩窩噶喎，你知唔知咁樣冇窩窩窩窩會痛㗎？嗱，你應該咧就係咁樣喺個頭上面咁樣掃落嚟，乖 ，good boy，咁窩窩先係中意噶嘛，知唔知啊？頭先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不過你隻狗真係好乖啊，俾我女咁樣扭法都冇發過脾氣。嚟緊我會帶巴打去考警犬。咁叻仔啊！哎呀，佢咁熟性，一定考到㗎。Good boy，good boy。為咗獎勵你今日嘅表現，同預祝你考入 PDU，今晚我1於10雞肉你食。家姐，咦，做咩你咁嘅反應啊？我冇聽見你叫我家姐10幾年啫，我有啲不祥之兆。你嘅預感都幾準確，事關我要離婚。我原先已經同我老婆講好咗，話嚟緊個假期要去東京㗎嘛。咁今日咪諗住去個兌換店嗰度唱定啲 yen 咯。啊，點知個衰婆話：喂，去日本當輻射啊！輻射好啊，當輻射變超人啊！我驚影響同一面嗰個。有冇 check 清楚㗎？我梗係 check 清楚㗎啦。你有冇搞錯㗎？嗰啲飛滋啊、暗瘡啊、眼挑針嗰啲，你唔好去生仔。咁我哋講好咗噶嘛，結婚呢幾年我哋唔生仔噶嘛，係嘛？咁人哋而家冇嘢做，悶悶得咪生個 B 咯。上次你見到欣欣個仔咧，你都話得意㗎。玩人哋嗰個係得意啦，玩人哋嗰個梗係冇嘢㗎。自己嗰個佢喊你去餵奶、買尿片啊嗰啲嘰哩呱啦，你知唔知養個 B 要使幾多錢啊？馬志聰，你咁講係咪唔想負責任啊？我要你係咪唔想要個 B 啊？哎呀，我唔知啊。我翻到屋企一打開道門，見到我自己啲嘢散落滿地啊，所有嘢攤晒出嚟。黎淑芬，你咪癲啊！你又癲啊！喂，佢咁樣對我同對我啲波鞋，我唔同佢離婚啊！我仲係男人嚟嘅。咁同你今日嚟揾我有咩關係咧？
你唔係不嬲都想同我重拾舊歡嘅咩？係重修舊好啊！是但啦，我而家無家可歸啊，好慘噶嘛。如果你肯收留我咯，咪最多我就將我童年嗰啲不快啊、被忽視啊嗰啲所有嘢我唔記得晒咯，咁有你着數喎。就咁啦。天台包打瞓嘅，你唔介意嘅，瞓書房啊。啊家姐，其實你又唔使咁順攤嘅，我預咗你啊蹲呢個家姐款嚟話我㗎，咁你話係咁意話兩句啦。第一，我唔善於應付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所以我先會讀獸醫。第二，由細到大我都好少理呢啲事，更何況呢啲係兩公婆嘅事，佢又就嚟唔係你老婆，我又唔識你老婆，我更加唔需要去了解佢。第三，你都成20幾歲人，照道理應該有足夠嘅能力去解決自己嘅問題。第四，我夠鐘煮飯。家姐唔係又兜咗個圈嚟話我咩？哎呀，高深莫測啊！真係。憑自信，硬漢子，誓要去執屎，唔緣分，為隻狗追隨大意。好，硬漢子，今日咁早啊？唔係想趁我哋未返，用狗餅賄賂 Rocky，等佢中意你多啲啊嘛？喂，你哋有養狗，我冇養過狗，我要追進度嘅，梗係要開早收晏再加操噶啦。哇，你夠唔夠瞓㗎？呢度咁鬼隔涉，來回成4粒鐘，我尋晚都喺度瞓睡袋過夜咋。為咗贏我，你都去得好盡喎。誒，我為咗贏自己啫。Mike Sir， Mike Sir，我嚟係同大家講，我已經決定咗為大家許配邊個 partner。嗱，我知你哋幾個都候住 Rocky， 冇錯 ，Rocky 係 drive 好夠、鬥心好強嘅狗。咁但係佢嘅缺點就係驕傲，佢會睇唔起一個唔夠強勢嘅領犬員，而你兩個都係合適嘅人選啊！嗱，我已經決定咗，將 Rocky 許配俾山江。Thank you, sir。而狗乸咩咩啊？雖然 drive 冇咁強，又嗲又細膽啊，不過佢勝在聰明喎，所以我決定咗將佢許配俾傑偉。嚇？我？你個人夠陽光，又有異性緣，我留意過㗎啦。你特別受狗乸歡迎嘅。Thank you, sir。Sir，咁我咧？你嘅進度比人特別慢嘅，所以我要俾多少少時間先知邊個啱你。Yes, sir。我自動保中，將球保住 ，sir。你兩個低頭族，跟住第陣時抬起頭做人咧。喂，猜過你樣我哋叉住你，男人鬧男人鬧得咁毒，睇 test 足送飯得㗎啦嚇。佢唔係咯。啊，係喂，近排段片勁 hit，簡直係港女之中極品，等我撳過你睇。係，唔使港女，我屋企有3件。幾日前有段片影個港女仲重口味啦。你兩個咁都要鬥一鬥啊！俾你睇。你真係想有晒證據啊！你話媽咪搞唔搞魚？你咁多係咪唔想講？但係你真係唔信我冇做過啫。我係啱先唔夠啫。唔係嘛？咁不唔做人。1個2個都係睇小眼咯，阿媽你生仔咪好咯，你生咩女啊？你臭死我啊！真係，信今日一鬧爆你先。喂，巴打，信用卡幾時出㗎？我就講過好多次，唔准你出信用卡㗎咯。8萬蚊。俾個 puppy 耍嚇？咩 puppy 耍？出版社。出版。我話過你好多次，唔好再發嗰啲作家夢㗎啦嚇！而家仲要扒皮俾個 puppy 耍，現金投資，你知唔知？你識幾貴啊？黎淑珠，你聽我講，一個人10歲失敗，唔代表佢20歲都失敗，更加唔代表佢30歲一樣失敗。
冇人可以話我哋冇用，就算係阿媽生嘅親大佬都唔可以話你冇用。如果未攞晒我啲姑婆本，我就唔使捱貴食，我假假啲都係個主任，你唔好再當我係有錢學生啊！頂啊！反啊！一個二個，而家第三個都反啊！反係嘛？啊！有攞張信卡出嚟，等我同佢剪咗佢。如果唔係，你實破產啊！聽日我同佢上商品社度追翻晒啲錢。仲有啊，你嗰啲黎屬豬你都開門啦，點解我踢門啦？你就啱啦！你做咗啲乜嘢搞到阿咁多啊？搞到我對電話都唔接。你做咩提早結婚？結完婚唔夠幾分鐘就離婚？你做咩啊？我幫我沖涼個枕頭，佢瞓唔慣三寶床。喂，你收留個衰仔，即係仲有衰仔繼續冷戰落去嘅啫喎，有冇搞落去？有咩真係離婚㗎？你而家仲有心情去 shopping 嘅？你要生個 BB， 你有冇諗過自己腦筍未生埋？你生 BB 之前，可唔可以生翻埋個腦筍先呢？你喺度啱啊！麻煩你同馬志聰講，佢咁中意去東京，一個人去把佢，我自己一個人去巴黎散心。去咩去？邊度都唔准去！你兩公婆嗰啲卡數月月都係我清嘅，而家食我住我，仲係要生 BB。今次咧，我幫阿聰啦，起碼佢有自知之明，知道自己照顧唔到個 BB。生咗佢冇錯，錯一個係你啊！由細到大唔係你咁中佢啊，佢點會做嘢唔諗後果啊？如果有人咁中我，我何止去巴黎啊？我去月球添啊！你仲博水博線係嘛？頭先我未話完你啊！你做咩同阿廉搞到上晒 test tube 啊？你話你唔順利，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做啲乜嘢激嬲阿廉啊？仲話講到咩翻唔到轉頭咁樣？阿廉好仔嚟㗎，你同佢一齊梗係執到啦！佢為咗你啊，炮都劈埋啊！你想點啊？打夠啦！你唔知頭唔知路就鬧二妹，二妹同阿廉拍咗拖咁耐，你次次都係企喺廉嗰邊，咩都係二妹錯晒，直頭係兄弟如手足，絲打如衣服。你咪講嘢啊！我記得㗎，你第一個爆門㗎，你申請上級仲咁爆門，你點解要咁蠢嘅啫？嚇！你俾人呃幾多次你先學精嘅啫？點解要蠢完一次一次，蠢完一次？大家真算唔蠢啊，但唔係你想象中咁蠢嘅，就係因為你成日鬧佢出街到佢頭耷耷出嚟，冇嚟自信俾人恰咋。點啊？今日通勝懷疑作反係嘛？你個三娘教兄係嘛？係你逼我哋㗎，大男人到死，成世係有你講冇人講。喐啲就拆人哋間房，我哋大個㗎啦，有私隱㗎，唔係呢啲反啊！我同阿廉嘅事唔關你事，就算我做啲咩對佢唔住，都唔輪到你去審我。哼！咁唔爭就埋我啦。大個雪櫃，一罐啤酒同我。你估淨係你哋識得爆門啊？我夠識啊！我嚟啦，唔使驚，咪要幫濕你。我係本住警察要服務市民嘅責任心去幫你啫。Thank you。試咗3個死妹釘啊！唔係咁嘅，好尊重我啊！唔知咪食錯藥，3個都咁樣。其實你覺得頭先嘅情況好尷尬，尷尬到要此地無銀咁同我解釋咩？其實有好多屋企成日都遇到呢啲咁嘅爭執。如果你哋兄友妹供，我先覺得意外。
咁佢而家係安慰我啊，定係兜個圈嚟踩我啦？問題去到呢個嘅層次，我講嘅係咩意思唔重要啊，最重要係你自己 feel 到係咩意思。得，我知道你係知憂。咁唔該，你可唔可以用一啲即我聽得明嘅説話話俾我聽？究竟你有冇同阿聰個書弟傾過咧？係，我知道三妹今次咧就攬得晒，但米成飯啊嘛。咁條路咁樣行落唔係路嘅喎。坦白講，我冇詳細同佢傾過呢一件事。你真係幾冷血嘅喎！啊，完全唔理個細佬嘅。究竟係我冷血，定係你過分干預咧？觀乎你三個妹頭先嘅反應，好明顯結論應該係後者啦。你係獸醫，你唔係心理醫生喎。我都係講道理啫。你喺你三個妹最沮喪嘅時候揭佢哋瘡疤，仲喺佢哋傷口撒鹽，可見你危機意識同應付能力都唔足夠，想唔火上加油都難啦。咁都好似你咁啊，對個細佬完全不聞不問咁叫啱咯。或者我咁樣講你會易明啲，即係有兩隻打緊交嘅狗，如果你將佢韞埋一齊，佢哋唔會有好結果嘅。我咁樣講，你容唔容易啲明啊？第一，你呢套方法放喺人哋身上或者會啱，但阿聰嘅性格唔係人咁品嘅。你縱容佢逃避一時，佢咧就只會逃避一世。第二，你收留佢係因為你覺得你欠咗佢，你縱容佢係因為你唔想你嘅姐弟關係仲有差落去。但係咁樣叫一家人咩？一家人就應該忠言逆耳，都應該講出嚟，而唔係飲佢錯落去都唔出聲。你明唔明？會唔會係你調轉咗因果關係咧？好似你二妹話齋，正正就因為你成日都事無大小叉隻腳埋去，先至搞到細妹同智聰依賴晒你啫。你真係好嘢嘅喎，又可以賴翻落我身上嘅喎。好似係你想賴我先嘅喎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做事方法嘅。總之我唔會，亦唔打算插手喺佢哋兩個之間嘅事。聽落，你講得真係好啱。咁我而家都唔應該再插手你嘅私事啦。慢用啊！杯熱奶茶唔該。好啊。唔該，有冇位啊？入邊有位。OK，咁你自己坐喺度啦噃。嚟，翻啦。Sit。家姐真係厲害，搞到你貼貼服服。Goodbye。Stay。A 餐凍奶茶要飯啊，唔該。知道。東京好啊，一人又平，shopping 一流嘅。識頭啫。係啦。你個死仔，咁嘅環境仲諗住日本？唔係，我諗住行開下諗清楚啫。諗你死人頭啊！你諗都唔使諗啊，因為冇得你諗。唔通你真係諗住要阿三妹去落仔啊？咁我冇咁講。咁即係諗過咯。你俾啲時間我諗清楚好唔好啊？嘢啊嘛，先。冇嘢。真衰搞你㗎！係啊。你嘅衰狗頭先啊，撲埋嚟想咬我啊，嚇到我俾杯奶茶淥親啊！你冇走啊！我轉頭 call 警察嚟，捉你隻衰狗嘅人道毀滅啦！警察嚟咗啦，我仔，頭先見到發生咩事？頭先咪就好似呢位先生所講咁咯。
我係警員編號38544。蝕啦！今次你真係奶。你啲 PDU 已經 hold 起咗巴打做警犬嘅資格。點解巴打估都唔會一聲，真係借晒皮咁啊慘！你個死仔葱，放住狗放唔掂，今次你家姐咧踢你出街，你冇得怨我。家姐，你唔好聽佢講啊！其實一日最衰都係巴打啫嘛。我唔係話呢個巴打，我話呢個巴打啊！如果唔係佢嘈住晒，我點會睇唔住呢個巴打咧？呢個巴打俾你訓練到咁乖，係咪先？呢個巴打都係想我翻屋企氹翻我老婆啫嘛。你放心啦，我係唔會怪你嘅。我竟然將一個咁重要嘅任務交俾你，係我自己嘅疏忽啫。唔係話咁樣，你話咧？阿家姐喺裏邊啊！我唔信巴打會立亂攻擊人，我相信佢係無辜嘅。我要揾出真相，還巴打一個清白。會唔會太過自信呢？狗話晒都係畜生，之前又咬過我，有晒前科嘅喎。之前我同巴打出街，就算有小朋友唔識性整同佢都唔會吠半聲嘅。咁又係喎，上次喺西貢嗰個棄狗領養日嗰度咧，阿巴打就淨係護你一個，又唔護其他人。再加上我喺阿家姐屋企度住咗一排，咁阿巴打經過我阿家姐嘅訓練之後，的而且確係脫胎換骨嘅。咁我都相信佢係無辜嘅。你真係無辜？日夜期望變偉大的一個，全力的爭過，每天說我該如何。漸漸人亦變冷漠像冰河，誰若借意步近，全部也給驅趕。只好將生命軟埋藏，追追趕趕，但未曾活過我。今天我只想與你悄悄地過，一天一天渺渺茫茫，簡簡單單平常的快樂，只有你可以隨時都許可。從小也慣了遇到苦楚。